當你驗到兩條線嘅時候，第一件事應該要做啲乜嘢好？今集我同 Angel 就會同大家一齊數下，首先要做嘅5件事。Hello， 我係 Angel， 我係 Elaine， 歡迎大家收睇媽媽 ING。耶！今日呢一集咧又係超開心嘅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係啊，咁啊，其實我記得自己咧第一次懷孕嘅時候咧，一驗到咧呢個驗孕棒有兩條線咧，其實都唔係好知下一步應該點做好啊。冇錯，唔好話你第一次見到我咧，自己第一胎、第二胎、第三胎、第四胎見到第二條線嘅時候，雖然知即係2、3、4有經歷，已經好有經驗啦。明明好有經驗嘅，但係都要撈一撈機就咦咁到底而家要做咩好咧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就會同大家分享下，當你發現咗有兩條線嘅時候，你首先應該要做嘅5件事到底係乜嘢啦？冇錯啦，咁啊，首先我哋數下，第一件事就係冇錯啦，第一件事咧就係記得要買多幾支嘅驗孕棒啦，因為有陣時咧，其實雖然講緊驗孕棒嘅準確度咧，其實係好高嘅，咁但係咧可能我哋有陣時做嗰個驗孕嘅方式咧，會有啲令到佢條線有啲化咗啊，有啲低調啊，又覺得到底係定係唔係咧？咁你就會多咗存疑嘅呢一個部分啦。咁所以通常咧就買多幾支，確保咧全部都係兩條線嘅時候，多份保險又多份安心啊嘛。係啊，我記得我嗰陣咧都買咗成3支嘅驗孕棒。我都係啊，即係嗰陣時咧，仲要係拎住3支都係兩條線嘅，跟住好似影呢一個勝利者嘅相咁樣咧，就同我老公影咗張合照紀念咁樣。我到而家都仲 keep 住嗰啲驗孕棒，好有紀念價值。其實冇錯，咁啊值得去留念一下啦。好啦，咁啊第二個 point 係，好啦，第二樣嘢咧，跟住下一步咧就係要 book 私家醫生啦，即係例如你嘅家庭醫生都可以嘅，咁就去攞翻一個嘅懷孕證明嘅。咁呢樣咧係馬上咧就已經可以做噶啦。點解我哋要攞呢一個嘅懷孕證明咧？冇錯，呢個咧就牽涉到我哋第3件事要做噶啦，就係因為你攞完呢一個懷孕證明之後咧，就需要去到呢個公立醫院咧去做排期，開定個 file 啦。咦嗱，呢個時間咧，可能有媽媽就會有疑問啦。唔係喎，我係諗住喺私家生噶喎，冇諗住去公立醫院噶噃。咁係啦，咁就嚟解答下大家嘅疑難先。點解會有呢個建議咧？就係因為其實咧，私家醫生當然啦，你哋排期會有你哋自己嘅安排啦。咁但係萬一如果有啲咩狀況，譬如 BB 佢早產嘅話咧，其實私家醫生嗰邊咧其實係冇辦法進行呢一個生產嘅動作，佢就會將你咧去 refer 翻呢一個公立醫院嗰邊進行生產嘅動作。咁但係假如喺呢個時間你係從來都冇喺公立醫院嗰度登記過有個 file 嘅話咧，其實醫院嗰邊其實係完全唔知道你成個懷孕嘅過程啦，你有冇啲咩嘅狀況係需要留意嘅。咁所以呢個就會加深咗咧，或者提高咗咧呢個生產嘅風險啦。所以提提大家咧，記得啊，就係咧你發現咗自己懷孕，記得就要去翻公立醫院嗰邊排定個期，開翻個位俾自己先。咁另外咧，少少嘅 tips 就係我哋如果揾公立醫院咧，當然就係揾翻你住嘅嗰個地區最近有婦產科嘅醫院啦，就會係你隸屬嘅嗰個公立醫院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港島區嘅中西區咧有少少特別嘅喎，佢分開咗2間醫院。生產嘅醫院咧係瑪麗醫院，但係咧如果你做產前檢查嘅話咧，你要做登記應該咧係要打電話去贊育醫院嘅，呢度要提提大家啦。冇錯啦，呢個都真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我自己當時咧都係喺私家醫院嗰度去生啦，咁但係咧我都特登咧喺公立醫院嗰度咧開咗個 file，係 just in case 有啲乜嘢嘅情況咧，都起碼已經開咗 file 咁樣。咁所以當時咧我都有去公立醫院咧，即係做咗1次嘅產檢嘅。冇錯，咁即係最緊要係買個安心啦，同埋兩邊都有自己嘅記錄咧，其實就係最保障到自己同埋 BB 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好，跟住咧去到第4樣啦，第4樣必須要做嘅嘢啦。冇錯，第4件事咧就係去呢個私家醫院，係呢個係同呢個私家嘅婦產科醫生，咁就去做一個嘅即係預約嘅。係啦，咁你打去你想 book 嘅婦產科醫生嗰度啦，咁然之後咧佢哋就會問一問你上一次嘅經期係幾時，咁跟住然之後咧佢哋就會話俾你聽咧，大概你幾時翻去見婦產科醫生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冇錯，我提一提大家啦，同埋你揾定你心儀嘅呢一個婦產科醫生嘅時候，記得問埋佢會唔會接順產嘅 case 啊，定係佢淨係做開刀嘅 case 啊，因為咧都要睇翻自己嘅需求啦，同埋自己嘅諗法，咁啊睇下你中意嘅醫生可唔可以符合到你自己嘅預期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係仲未決定究竟係要開刀啊定係順產嘅話咧，咁我哋之前咧係有一集咧介紹過咧呢一樣嘢，咁我哋去同大家分享咗我哋一啲嘅經驗嘅，咁大家咧可以睇翻啦。冇錯，咁啊第5件事咯，第5件事記得啦，就係要揾定你心儀嘅陪月醫啊。係啦，雖然有啲人話其實一有咗嗰刻咧，係咪已經要報幼稚園？咁未咁快住，係啦，有啲可能冇用㗎。係啦，咁啊揾陪月咧都非常之重要啊。咁有啲人話可能我而家其實都未係好 firm 喎，不如即係遲啲先啦，即係可能過多1-2個月，等啲嘢即係 solid 啲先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其實而家啲陪月咧真係好搶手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好嘅陪月好搶手，係冇錯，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即刻咧要問一問
心儀嘅陪月有冇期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即係睇下嗰個 contract 嗰個合約咧，可唔可以遲少少先至簽嘅？冇錯啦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記得啦，你見到呢兩條線之後，記得要做嘅5件事啦。係啦，不過 Angel 我哋好似漏咗一樣好重要嘅事。冇錯，就係當你見到呢兩條線嘅時候，第一件事當然就係要同你老公講聲先啦。冇錯啊！咁所以我哋第一樣嘢，我哋先同老公分享，跟住然之後我哋再做頭先講嘅5件事啦。冇錯，咁希望大家咧都有一個愉快嘅懷孕過程同埋順利嘅產程啦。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哋呢一集嘅話咧，咁啊記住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啦。最重要就係訂閱埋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